全新電台，全心全聲。切，而家啲人有咩都唔會出聲噶啦。就算想講，都冇人聽噶啦。而家啲人又政治冷感又性。唔係喎，我真係有啲嘢想講喎。你講有用咩？人一世物一世，串下都得啩。關人自知，同你串一串佢啦。Hello， 大家好啊！歡迎今日又再收聽全新電台，我係關人時事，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矮仔。我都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車路。今日呼盧飛仲有堂上啊，所以唔可以再計。今日唔可以同你哋大家一齊討論時事啊，咁剩翻我同車碌，咁都會盡力同大家去講嘅。係啊，冇錯啦！今日我哋就係講呢個《澳門日報》嘅頭版嘅一大篇啊，就係陳振聰呢個打官司輸咗啊，而家周身蟻啊！喂，陳振聰打官司喎，但係琴日我睇報紙嘅時候，佢仲笑容滿面嘅喎。雖然華範就贏咗佢哋嗰個爭家產嘅官司，但係陳振聰會繼續追究喎。估唔到佢今日咁快就極速俾呢個香港商業罪案調查科去抄家搜樓喎，話佢涉嫌偽造假遺囑喎。哇！偽造假遺囑呢單嘢係好嚴重嘅喎，咁實情究竟係點嘅呢？實情咁我唔知啊，我就係知道阿龔如心同佢兩個搞曖昧，同佢搞曖昧嘅時候已經前後饋贈咗佢差唔多21億港元，咁佢真係太貪心啦，仲要做埋假遺囑，食埋其餘嗰啲家產。哇！咁佢又真係獅子開大口喎，咁佢一開始同龔如心係咪？即係佢一開始嗰陣時已經就係同龔如心唔係呢個真情，都係為咗佢啲錢嘅呢。佢一開始佢陳振聰呢條友佢本身係一個風水佬嚟㗎嘛，佢就阿龔如心本身就好想揾翻佢老公嘅，陳振聰就出咗啲屎橋啊，話同佢拍啲親密照片啊，咁樣嚟引發呢個龔如心老公嘅妒忌心，想引翻佢出嚟啊。咁佢老公之前係點樣失蹤嘅呢？其實就因為幾年前俾人綁架，咁龔如心俾咗6000萬之後呢，就都係冇放翻個肉心翻嚟，咁大家都覺得佢已經俾人撕咗票㗎啦，但係佢都一直都冇放棄咯。哦，咁啊陳振聰啊，咁喺打官司之前係咪好胸有成竹啊？以為自己一定贏硬啊，唔會俾人揭發咗佢係做呢個假遺囑嘅呢？哦，咁呢層我又唔知啊，但係佢琴日就愁啦。朝早一早起身，愁容滿面，俾差佬踏晒上車啦。哇！咁佢真係禍不單行喎。咁其實陳振聰呢單嘢其實唔係呢一個澳門新聞嚟嘅喎。咁但係點解澳門日報會擺佢做頭版嘅呢？咁呢樣嘢我想講下咯。其實而家澳門日報應該話龔如心呢單案，其實嚴格嚟講就唔係時事嚟嘅，係家事嚟嘅。人哋香港嗰啲家事，香港人報就算啦，大家當睇《溏心風暴》，笑完騎，幸災樂禍一番。咁而家澳門都要報呢，我就唔係好明白啦。明明我揭咗10幾頁之後，佢有啲重要資訊，例如澳門嗰啲樓宇維修計劃就又以新案，想令佢嘅過程冇咁審長啦。咁呢啲市民都好需要知道嘅資訊，佢係擺到好後咯。係咯，明明《澳門日報》係澳門人嘅日報嚟噶嘛，點解將啲香港新聞啊，又唔係好關我哋事嘅新聞擺到頭版呢？我唔清楚啦。我諗如果龔如心呢單喺澳門發生嘅話呢，咁就娛樂性高啲啦。喂，你覺得如果喺澳門發生佢單案會點判啊？政府？我唔知啊，但係呢啲事都好似唔係好關我哋事咁，我哋睇完都係得個笑字咁。咁有冇啲係關下我哋事嗰啲新聞擺頭版㗎？有。而家我哋澳門啊，頭版就咁講啊，澳門罪犯趨國際化，唔止我哋嘅賭場事業啊，犀利啊！話佢話澳門而家有900幾個囚犯喺監獄嗰度呢，但係越5成5啊都唔係澳門人，係外籍人士嚟嘅喎。嚇？係啊，因為澳門嘅罪犯呢，據我所知啊，報紙就寫呢，其實係不足2成嘅啫。咁有3成3呢係內地人嚟嘅，咁其他全部都係一啲外籍人士嚟嘅喎。喂，咁聽聞佢哋會唔會九澳再開一個新監獄喎？好似呢排監獄囚犯過多啊，逼爆倉喎。咁係啦，咁究竟點解啊？澳門人嘅囚犯
嘅監倉啊，點解唔係澳門人做多？點解係其他地區嘅人做多？澳門多良民啊嘛，仲使講嘅？而家外地大量輸入外勞啊，大家收街都係賓妹賓仔。係咯，咁呢一件事啊，真係要值得關注一下喎。因為我哋平時出入啊，夜晚翻屋企啊，我都好驚有啲俾人打劫嗰啲又剩咁樣。你咁神高神大，唔使驚俾人打劫啦。啲罪犯都可能神高神大過我噶嘛。喂，咁講真喎，其實而家我哋澳門呢個新監獄嘅囚犯有成30%幾都係嚟自內地嘅喎，啲內地人搶嘢搶得仲狼過澳門人啊！係啊，澳門嗰啲頂多咪潮童界啊，薛偉燒下車咁，人哋嗰啲哇喺美副將嗰度攞把刀出嚟吉死喎！有啲咁嘅事？成街血喎！係咪你講越南嗰單嘢啊？嗰啲越南人周街劈友啊嘛！係啊！哇！咁呢件事真係令到澳門人人心惶惶，會唔會自己行下街嗰陣時有個越南人揸刀出嚟斬你㗎？咁我覺得你應該擔心下啲賓仔好啲啦。越南人我好少見嘅，其實澳門佢哋嗰啲社團式咁秘密，我唔多清楚內部運作。其實我都唔係幾分清咩為之越南人，咩為之賓仔，佢哋個樣都差唔多咁。會咩？唔係啩？唔知啊，我淨係分得出咩係潮童啊，啲燒車嗰啲咯。我前排好耐之前個燒車單嘢。係啊，咁澳門人啲大單嘢久唔久先一單啫嘛，咁而家啲內地人啊、啲賓仔啊啲成日都發生嘅喎。咁其實我覺得久唔久一單，其實我覺得係澳門嘅大眾媒體唔去揾呢個新聞啫。好似佢啲頭版咁，一係擺廣告，一係擺香港新聞。前排澳港市啊，四川大地震，佢未派攝製隊去喎，但係呢個街景集團啊陳澤武佢走去頭條藍鰭吞拿魚嗰啲瀕臨絕種翻嚟賣俾人做刺身呢，佢派足成隊攝製隊去日本，咁我個人覺得佢啲決策好有問題啊！咁澳門日報認為呢單嘢嘅新聞價值可能高過唔係澳門日報，澳港視添啊！澳港視添啊！我哋個學者啊梁安琪佢就做嗰次嘅做扒，俾人喺網上嘅討論區插到飛天啦！哇！咁澳門嘅新聞真係有待改善喎。你都要小心啲啊！你個新聞係。係啊，咁點啊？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關人時事又差唔多啦。各位，如果大家喜歡討論時事嘅話，可以好歡迎大家去我哋 Facebook 群組或者我哋網頁入邊繼續討論嘅。多謝晒今日收聽關人時事。好多謝，拜拜。